我哋公司叫海匯香港有限公司。我哋 OT 呢個品牌咧，就由2014年已經開始創立噶啦。咁我哋個蕎麥茶咧，我哋王牌產品係我哋黃蕎麥啦，同埋我哋嘅黑蕎麥茶。佢兩款嘅營養價值咧，都係可以調節三高，可以幫助到睡眠啦，舒緩壓力。如果佢係有腸胃嘅問題，肚屙或者便秘咧，亦都可以改善嘅。腸胃功能好咗，自然咧便秘同埋肚屙都已經可以解決到啦。我哋黃蕎麥同埋黑蕎麥咧，嗰個分別咧就在於黑蕎麥個營養價值比黃蕎麥咧係多10幾倍嘅。咁另外我哋有隻王牌嘅元素咧，叫做類黃酮。類黃酮咧，黑蕎麥入邊咧係比普通嘅蕎麥咧係多100倍。同埋咧，我哋入邊有個硒嘅元素，即係眾所周知，硒咧係一個抗癌之王，作為一個保健、增強免疫力嘅功效。因為咧，我哋入邊有個蘆丁，佢就會令到我哋身體嘅一啲嘅微循環咧變好咗嘅。咁你就夜晚嘅時候起到安神舒壓嘅作用，咁夜晚咧就瞓得好咗啦。我哋個黃蕎麥同埋黑蕎麥咧喺2023同埋2024咧攞咗素食產品優質大獎嘅。